好，大家好啊！命理節目港人憂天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啊！咁喺第一集裏邊咧，咁當然我哋好希望介紹下，即係我哋自己，咁係即係來自邊度啦，同埋點解會有呢個咁嘅節目咧？咁喂，咁首先咧，我要即係介紹下兩位師傅先啦。咁啊，第一位就係阿秋師傅啊，你好啊，係你好，係啊。你好，係係啊，仲有我哋阿仲文師傅啊，兩位咧，即係大家睇下年輕有為，咁啊，即係但係佢哋咧，其實喺佢哋分別喺八字紫微嗰度啦，都好有佢哋即係自己嘅一啲嘅即係見解同修為啦，咁樣。喂，咁其實咧都請教下兩位啊，即係點解會即係想構思下即係呢啲命理嘅節目，同大家分享下你哋嘅見聞咧？其實啦就咁嘅，因為你知啦，而家世界個情況去到點啦，即係你見到即係世界個局勢咧變得好快啦，好多嘢都唔係人咧，即係我哋凡人咧、平人咧可以去預測嘅，所以有啲時候咧，我就諗過啊，不如我哋睇下有冇啲咩唔同嘅預測術啦。你又反而即係身為中國人咧啊，即係咁講啊，即刻有自豪感啊！咁有啲時候咧，你發現佢古代一啲古代嘅哲理啊，或者一啲古代嘅命理術數咧，喺呢個中國咧係好盛行。而且咧，你再去研究嘅時候咧，你發現到咧，佢好多嘢係符合翻，就算係以前嗰套咧，翻嚟現代咧都係可以成功預測到究竟將來會發生咩。當然啦，唔係100%啦，冇嘢係100%。咁但係咧，好多時候會解釋到現今社會上邊發生嘅事啦，或者你個人嘅命運。所以我好希望咧，可以藉住呢啲古代嘅嘢咧，同現代有啲連結，我哋可以繼續即係叫做更新我哋嘅文化啦，同埋亦都可以為大家提供一啲叫預測啦，等大家知道哦，原來咁樣就可以預測到人嘅未來或者當其時嘅走勢係去到點咯。我哋最希望就做到呢樣嘢。係啦，咁啊，秋師傅咧？其實純粹係寓八字於娛樂啦，咁係俾大家有個即係新嘅睇法去睇一啲世間嘅事嘅。咁因為其實即係叫做四柱八字啦，咁可能會有啲人會覺得好悶啦。咁但係我哋可以即係古蹟活化，咁啊希望可以咧將入邊一啲有趣嘅嘢咧帶俾大家，咁啊當一個討論話題啦，希望可以做到。多謝晒。係啊，嗱，咁咧，其實可能咧，大家中意，譬如聽命理節目嘅時候咧，都唔係淨係聽一個嘅，好多時會周圍聽下咁樣。其實我覺得咧，即係個趣味嘅地方就係，慢慢你會聽下各門各派大家嘅見解嘅時候咧，自己都會有一啲得着同累積。咁呢度咧，我都幾有信心咧，阿秋師傅同埋阿仲文師傅咧，佢哋分別喺呢一個嘅八字啊同埋紫微嗰度咧，都會俾到一啲，你會慢慢睇到佢哋自己師從嗰啲門派本身又會俾到咩獨特嘅見解出嚟咯。嗱，咁我哋第一集咧，咁當然就會係講一啲真係同香港嘅即係名人大事嚇，同埋一啲咧，甚至乎某一啲嘅人物佢遇到嘅事蹟咧，都幾反映到香港嘅嗰個氣數盛衰喎。即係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就係我哋今日落嚟會講嗰個人物咧，都幾係真係同香港齊起齊落噶啦。哦，咁梗係啦，喂大佬，平時你聽嚟聽去，其實講真，佢直情係陪伴成個香港咧。我諗60-70年，即係有咩事都係靠仲陪緊嘅，而家係永遠都係繼續係佢影響我哋嘅，所以呢個人真係相當重要。係啊，咁啊，秋師傅，你即係你揀即係今次嘅呢位人士，咁啊呢個時間咧就真係交俾你再發揮多啲啦。好，我係咁講啦，係啦，因為呢位仁兄咧，其實就係啦，即係咁我開估先啦。咁呢位仁兄咧就係即係保護住香港人嘅李氏力場啦。咁就係李嘉誠先生嘅，係啦。咁可以咁，我哋睇翻佢個出世年月日啦。咁我哋就1928年7月29號嘅。咁個時辰咧，其實咧就係即係小道啦，去叫做推斷出嚟嘅。咁但係會一陣間大概去講下，即係點解會用呢個嘅時辰啦。咁但係一般四柱八字嘅格式啦，咁我哋就話龍年出世，己未月，即係夏天仲有一個月，係啦，咁就庚午日甲申時，咁就起咗個八字出嚟，咁就即係呢一個八字就跟一世嘅啦。咁我哋就係即係叫做用呢個八字去推斷啊李首富嘅一生嘅盛衰啦，可以咁樣理解嘅。係啊。嗱，咁我哋略略咁講啦。咁阿李先生咧，咁佢就係即係庚金啦。咁佢個用神咧就係木喎，甲木喎。
咁因為佢幼年咧，其實可能你聽過啲事蹟啦。阿李首富咧，佢其實唔係香港出世噶嘛，咁佢係喺潮汕地區啊，佢後來都係捐咗錢去潮汕開嗰間大學噶嘛。咁佢幼年就喺嗰度叫做係日本仔咧打潮汕，咁就係要逃難，咁啊全家咧，咁啊佢個老豆阿李雲京咧就係連校長都唔做啦，咁啊抌低晒啲嘢，就全家一齊係徒步10日落去香港去投教阿舅父噶嘛，係咪？有冇聽過啊？嗯，嗱，我哋知道，我唯一知道就係小弟都係同佢同鄉嘅咁樣，即係老前輩嚟嘅。咁啊，想像得到嗰種路途遙遠啦，因為即係小弟嘅早上一兩輩都係又係咁樣長途跋涉咁樣由潮汕地方咁樣去真係走難落嚟，即係佢哋講到係走難呢兩個字。咁我諗起就係話咧，即係你話如果講得阿李首富。如果你話用術數嚟講，你能夠睇得出佢有錢係應該嘅，係咪？即係如果係絕對係啊，甚至乎有即係我都聽過坊間有啲講法就係，哇一睇哇呢條靚命貴命行運行足60年，係咪係咪有啲咁嘅講法嘅咧？可以咁講嘅啦。如果你純粹話以八字結構去講啦，阿李首富嘅八字咧就同一啲現今世界上嘅超級富豪咧好類似，譬如即係死咗係 Steve Jobs 啦、喬布斯或者 Elon Musk 啦。咁啊，李首富佢都有個特徵嘅，個特徵咧就係佢嘅用神咧係啦，佢全部喺個月令，即係叫做係未嗰個位啦嚇，即係呢個位叫做月令嗰個位咧係走出嚟嘅，係啦，即係用月令咧係會特別架勢啲嘅，係啦，即係佢個用神而家就係咪係而家用神講緊就係你畫面上啦，如果譬如我大家個唔係好熟呢啲命理啊命盤嗰啲人，係咪見到綠色嗰啲？即係你用綠色 highlight。呢個甲木係佢用神啦，係啦，呢個係啦。咁但係佢個根咧，其實就喺呢個位度走出嚟嘅，即係月令係啦。哦，原來係咁，係啦。咁啊，用月令嘅就叫做古書叫真神得用啦。咁啊，即係所以會係堅啲啦，係啦。係啊，係啦，即係你當係 all day breakfast 啦。即係通常如果你啲用神唔係月令嘅，咁你就要等運到。通常有啲廣東話叫做等運到，等運到係咩意思啊？就係你個有用神，但係個用神咧就唔行運喎。譬如你要用木嘅，咁你要行到水木之地咧先至用到嘅。咁但係冇水木喎，咁啊即係冇運行啦。咁但係阿首富其實佢都係叫做用月令啦，咁啊容易啲唔需要等運到就已經用到噶啦。咁啊再加埋佢大運，其實真係行緊60年水木啊嘛，所以更加錦上添花啦。係喂，但係我想問下，究竟佢嗰60年水木咧係咩時候先開始㗎？因為我見你而家係31年到40年啦，咁其實係邊個時間開始 OK 先？明白啦，咁我哋簡單啲咁講講啦。阿李嘉誠先生嘅事蹟啦，咁佢就早年就潮汕走難落嚟香港，咁啊乜都冇晒㗎啦，屋企原本嘅祖業，咁就再落到香港之後咧，就係阿老豆肺癆，43、44年嗰段時間就死埋，係嘛肺癆。咁你睇到咧，其實以佢八字嚟講咧，因為用木忌金，咁佢咧行20年金運咧，咁一定係呢個老豆啊，唔單止天才係老豆啊嘛，咁啊老豆死埋，屋企家產冇晒，非常之痛苦嘅。佢去到邊個時間開始係有自己實業咧？其實佢就去到1951年嗰段時間開始嘅。係啦，咁就創立呢個長江塑膠廠嘅。係啊，當其時講到佢係話係靠借啊、賒啊先開到嗰間廠噶嘛。嗱，如果純粹而家以嗰個叫做八字原局去睇啦，咁啊佢個格局係用木去克土，咁而佢喺呢個大運啦，即係去到1951年呢段時間，咁啊地支咧其實係有啲木局喺度嘅。係啦，即係亥馬未會木局，天干有甲木，咁就會個財星旺咗喎。咁啊財星旺咗嘅話，個用神旺咗就自然係做生意會順利啲啊，行緊運啊，咁就嗰陣時開始就叫做發跡嘅。咁但係當然啦，佢仲係行緊壬戌大運啦，都係一啲好辛苦嘅大運啦。咁但係佢個八字就喺51年開始就有啲眉目，咁之後就60年係咪嗱？由1961年去到2020年咧，咁都係一啲係啦全水木之地，咁而且佢用木喎，咁就
喺大運嚟講咧，佢天干咧係冇任何嘅金去騷擾佢用神嘅，咁所以佢係即係直情係同香港嘅經濟起飛係一齊嘅，係啦。咁所以頭先陳波亦都咁講啦，話係同香港基本上一齊起飛啦，係絕對正確嘅。嗱係啦，即係你話睇翻由即係1951年開始，當時你話做塑膠，即係呢啲咁嘅開廠呢啲嘅行業，真係可以食住香港戰後嗰個即係經濟起飛啦，同埋對外開放一路咁樣一路上，咁所以真係由1951開始一路去經歷咗呢個60年嘅光景，你都睇到，喂，香港點樣係一路咁樣起飛，而且佢亦都係一路做住香港最起飛時候嗰個行業喎。嗱咁呢度咧，我都即係記起一樣嘢啊！嗱，我就真係完全係蛋散唔識嘅。譬如話我去定佢本身係用即係邊一個係佢嘅用神，咁其實背後可能有啲好基本概念講佢本身係身旺啊、身弱啊，咁照計呢個佢應該係個身好旺啦，擔得起呢啲咁嘅官殺嘢啊，咁係咪有咁嘅講法嘅咧？我如果我直接講啦，我就驚會得罪其他門派啦。咁我唯有咁講就係古書咧，其實咧就譬如你睇狄天髓啊、造化元藥啊嗰啲嘅古書咧，就冇話用身旺藥去論命嘅。咁就佢係講翻個庚金係啦，佢喺未月需要啲乜嘢，唔需要啲乜嘢。咁啊，即係用呢個特性，即係個天干嘅特性咧。去睇下佢有啲咩配套咧係最好嘅。咁因為你呢個八字裏邊咧，因為庚金土多啊，咁喺古書裏邊講咧，如果用到木去克土，然後再用丁火去鍛煉個庚金咧，咁就係即係富貴之造咯。係啊，咁呢度咧我又追問一樣嘢，係啦，頭先阿邱師傅你又提到啦，即係一個好重要嘅名著狄天髓咧，咁其實即係我諗係㗎，大家真係如果熟各行門派同埋或者係用睇唔同嘅即係嘅秘笈嚟去睇呢個術數命理嘅時候咧，其實都睇到各有特色喎。其實嗱，我即係當然就我諗我哋好多坊間朋友嘅認識就唔及得師傅你多啊。咁以你咧嗰個心得上咧，即係譬如你係比較留意狄天髓呢一個咁樣嘅重要嘅文獻咧，佢哋論命咧有冇啲好真係好重要嘅特色喺背後可以總結到出嚟嘅？如果狄天髓裏邊咧，佢係會主要講有格局嘅命啦。咁即係通常坊間嘅命咧就多係冇用神或者用神受傷嘅。咁但係狄天髓就多係講一啲，即係佢嗰個年代其實係容易係即係達官貴人先會批命啊嘛。咁所以佢會係多呢啲比較有錢啊，或者係做到大官嘅命例嘅。咁所以就會係啦，即係可能會大家未必太過容易吸收入邊講嘅內容啦，因為通常譬如講讀書跟住立叔奏命，可能係有錢然後去捐官，然後所以就做到係即係攞到個元令翻嚟啊，咁即係有啲咁嘅景象會見到嘅。咁但係一般人嚟講，好少話無端會捐錢然後攞個銜頭啊嘛，咁所以會係比較難啲預見呢啲嘢，或者係以古代嚟講係講即係叫萬般皆下品，唯有讀書高。咁啊，現今嚟講唔係嘅，何行出狀元，咁甚至係出到嚟讀書唔成，但係可以炒股發達，可以係創業發達嘅。咁但係古代嚟講，士農工商四範一定係做商人最低等啊。咁所以都個意境係唔同咗嘅，或者以前古代女人係唔做嘢，而家現代女人係做嘢啊嘛，係啦。咁所以就都有好多嘢，狄天髓其實係不足嘅。咁但係佢當古書嘅技術分析嚟講咧，其實佢係一個百科全書啦。咁有啲嘢好有趣，咁可以分享下。咁我哋都喺 IG 度有一啲狄天髓嘅例解嘅，咁就都係做一啲教育用途俾大家睇嘅。有興趣可以留意下 IG 嘅。係啦，大家真係可以留意下 IG 咧。咁啊，你會睇到邱師傅佢哋係好即係個 style 啊，係好中意用到一啲原文嘅經典嚟去論命。咁我諗即係呢一度就即係大家如果有中意去睇呢啲咁樣嘅嘢嚟去交流切磋咧，我諗係一個好好嘅途徑。嗱，咁唔好意思啊，就打斷咗頭先師傅即係你嘅思路啦。咁即係其實對於李首富。咁佢有冇一啲乜嘢即係命理上嘅特徵，即係或者係無論係過去、現在或者係甚至未來，甚至乎而家去面對緊嘅即係時人時事咁，有冇啲咩獨特嘅見解喺度咧？
咁我簡單啲咁講啦。嗱，因為阿李首富咧個八字咧就用木，咁因為佢係有格局嘅命啊，咁所以古代嚟講咧，即一般佢係會用神去當係仔，咁啊用生用神係當係老婆嘅，咁所以阿李首富咧喺1963年結婚咧就正常嘅，就因為水生木啊嘛，咁個水隔咗出嚟啊嘛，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阿莊月明啦，係啦。咁而幾時阿李澤鉅出世咧？咁啊真係嗱，用甲木啊嘛，咁啊真係喺甲木之年咧就阿李澤鉅出世喎，1964年。咁跟住啦，嗱阿李先生咧其實就沿住行嘅運其實都非常之順嘅，但係去到1991年，咁佢行咗一個叫丙寅大運啦。咁喺丙寅大運嘅1996年咧，丙子年咧就有啲風波。咁如果你喺香港有留意新聞咧，都大概知發生咩事咧。1996年阿李先生發生咩事咧？就係佢個大仔李澤鉅係嘛，俾張子強綁咗啊！綁架案係咪記得啊？係啦，咁記得，即係可以咁樣理解嘅，因為咧可以咁講，因為殺咧可以代表黑社會，可以代表綁匪啦，我類型嘅嘢啦，或者壓力啦。咁個壓力來源於咧就因為有啲木去生旺個火喎，咁啊啲木係個仔喎，咁即係容易因為個仔嘅問題而令到個老豆有壓力。咁但係因為咧佢地支咧，如果你學過八字就咁講一講嘅啫，係啦。咁啊地支出現辛子辰水局，咁所以件事其實最後尾咧就可以叫擺平咗，咁所以個仔啊冇事嘅，破財擋災啦，俾咗10億定20億啊，咁就解決咗件事，咁就冇事，咁啊個仔放翻出嚟。咁但係而家阿李先生咧，佢再係喺2021年開始行一個又係殺嘅運。咁你可以咁理解啦，就係即係通常有殺嘅運咧，就要小心嘅，咁就容易啲會有問題啦。咁樣佢今年又月字又係殺運殺流年又出現翻，咁都係懟佢嘅。咁但係亦都會係即今年去睇啦，就冇水局出現係啦。咁亦都佢原局亦都係冇水嘅，因為雨水係個水係入咗霧嘅，咁所以就係麻煩少少啦，咁下年2026年更加個煞就趌咗出嚟去懟佢啦，咁所以就阿李先生或者係啦，佢哋就麻煩啲啦，或者咁講係啦，即係尤其是下年夏天咧，咁啊火旺啲嘅時候，最麻煩嘅時候啦。喂，咁啊想請教下仲文師傅啊，咁你即係我哋一路聽嘅時候咧，會唔會由你所認識嘅一啲嘅命理嗰度都可以睇到有啲即係差唔多嘅特徵喺度咧？其實你喺紫微嗰度咧，其實都見到嘅，因為其實嗱，佢如果講古代咧，或者係一啲叫做紫微斗數傳書裏邊嗰啲命咧，其實佢嗰個命其實唔算好好嘅啫，因為咧佢因為即係其實如果你睇翻佢命宮啊，或者佢個遷移宮咧，係一個好靚嘅，因為我哋叫做雙祿啦，即係命宮主星係化祿啦，咁啊佢遷移化祿啦，咁基本上係奠定佢一個人係一個比較有錢人嘅，但係奈何咧佢本身嗰個命運咧就係佢喺錢方面咧，佢好多時候有劫難嘅，即係令到佢嗰個錢財咧突然間卜一聲跌咗嘅，即係有啲即係我哋講嘅空劫星啦，咁變咗咧佢喺官星同埋呢個財星財帛宮呢兩個宮位咧，都係有個現象係突然間有啲事令到佢喺個首富嗰個位咧就跌咗落去，或者俾阿李兆基追過咗，或者有啲時間咧又會俾某啲情況突然間財政困難，或者係其他唔同嘅狀況變咗咧，令到佢嗰個財富咧係大起大落嘅。咁但係因為本身佢嗰個叫做水富夠啦，咁所以咧佢嘅身家咧係永遠都你會見到係100億200億咁樣一路咁樣，最多係咁樣跌嚟跌去嘅啫。喺我哋紫微斗數個界別嚟講咧，呢啲就叫做即係雖然係空亡星喺三合，但係咧因為佢本身嘅來源啊，即係個財路高啊，即係好似個水庫穿咗個窿咁，但係原來你後邊嗰條咧係長江同黃河嚟嘅，咁啊根本就唔使擔心啦。如果你後邊嗰啲係嗰啲深圳河啊，或者慘衰過嗰啲咩萬宜水庫啊，流2日就冇晒噶啦，咁就恭喜你啦，咁啊你冇辦法啦。咁但係本身佢嗰個命運係即係注定佢有錢嘅，不過佢應該可以再好嘅。如果唔係嗰個即係嗰個宮位上面有啲
咁樣嘅情況，所以你見到佢咧係比其他首富咧個財政困難係多少少嘅，你會發現好多時候佢喺佢個集團出現嘅時候啊，好似突然間怡和或者呢個成智怡啊，或者去翻大陸，佢突然間就執晒啦啲嘢，因為原來蝕咗好多錢，但係佢蝕完之後咧，佢會賺翻嘅，即係變咗佢呢個咁樣嘅即係命運軌跡咧，喺個紫微斗數裏邊咧係見到佢係大概係咁嘅情況咯。所以佢但係佢富咧就一定富啦。不過喺古代咧，我諗佢做唔到官，因為佢好多時候可能會有啲情況下佢落咗馬，即係佢唔似得好似嗰啲古書裏邊一啲貴格，就係講佢宦海無波嘅，可以即係咁多年都冇事嘅，即係佢點樣都係位極人臣噶啦。咁即係佢又唔係呢啲嘅，所以咧佢係比較獨特嘅。亦都點解我會睇，即係我哋有時候會睇佢，因為佢喺古書裏邊咧，佢一定唔係一個好靚嘅命添，但係佢做到一個首富，所以咧佢係有少少反傳統嘅一個命格。如果以我哋今日睇翻咧，所以我覺得佢好值得研究。喂，咁我咧作為一個咧，即係街坊觀眾咧，我聽完兩位師傅講咧，我突然間有個問題啊，就係咧。似乎喺嗰個用紫微啦，同埋用翻八字嗰度嚟睇咧，究竟乜嘢為之好命同唔好命，係咪大家嗰個定義上有少少唔同嘅？因為我咁講啦，八字咧，因為阿秋師傅熟啲。咁如果我講紫微咧，因為其實我哋睇個盤有啲時候咧，因為以前嗰個命例可能同我哋唔同啊。因為以前咧有啲情況下中國人嘅邏輯就係平安是福，平順是福，順利是福，係即係讀書做官係最好，係咪？最好就係做官攤喺度唔使做，躺平。咁某啲情況下，好似我睇呢個命例咁，佢係多災多難嘅，但係又可以賺到好多錢。咁喺古代嚟講，呢啲情況下係唔 OK 噶嘛？你明白？即係你明白？即係佢嗰個宮位好似我哋for example喺佢官祿宮咁樣，好似七煞武曲呢啲星咧，係一啲叫大起大落星啦，財星大起大落嘅。咁佢嗰個命運就係，如果一旦咧佢喺官祿裏邊咧，你就係一係咧就當軍，一係咧就嚇死異鄉嘅一啲陣亡嘅態度嚟嘅。有啲情況下，如果一旦行翻啲運咧，就陣亡啦。咁你古代係冇金融家噶嘛，即係冇實業家噶嘛。因為而家現代咧，實業呢樣嘢咧係可以類比當年古代嘅軍隊，或者某啲情況下，因為其實現代嘅所有嘅商業咧，即係 logistic， 即係 logistic 個英文係後勤咁嘅意思，咁即係其實係軍隊裏邊用嘅嘢嚟噶嘛。好多時候咧，而家嘅所有嘅公司咧，其實係一個好多好似以前啲部隊咁嘅，你殺，每日都殺一下，咁唔係至少贏噶嘛，你可以輸噶嘛。喺古代呢啲命係一定唔得嘅，係覺得你一做咧，死啊，你死緊噶，因為你陣前陣亡啊嘛，所以佢係有少少呢啲情況咯。咁但係佢又真係賺得翻，佢係打天下。咁古代嘅人講真，家天下係唔想你打天下噶嘛，即係最好你就一路順利咁樣做一個官，做個封疆大吏就算啦。你搞做皇帝咁點搞啊？咁所以佢哋以前嘅命運咧係唔係太認同呢啲命。係咁啊，秋師傅你又點睇咧？係我補充少少啦。你話如果個靚嘅命，其實咧第一樣嘢咧個八字要清啦。清嘅意思即係你有用神，而用神冇受干擾啦。咁你見佢用甲木，咁天干冇金去搞個甲木喎，咁啊昌又會靚啲嘅。咁就另外第二樣嘢啦，嗰個用神咧喺月令度出喎，係啦，咁啊真神得用。咁而且你而家搣到咧係叫做造化元約裏邊庚金喺未月嘅一個條件，咁啊因為土多要用木克土，咁啊財破印咧就即係用乜嘢都係經濟動物嚟嘅，用錢去衡量啊，所以一定係做生意叻嘅。咁佢仲要行好多時候係頭先你見到啦，係經常出現地支有財局嘅情況啦。咁你有財局，咁啊用神係財，行財局咧或者行財運咧就揾大錢嘅。咁所以你60年一定係做到一個成就出嚟，而且你用月令啊嘛，一定係會比其他人更加出色啦。係啦，咁但係即係都係咁講啦。喂，即係而家係純粹當一個
作任何嘅投資建議啊。咁純粹咁講，因為你今年同下年咧都係殺運殺流年，而嘅冇水去對抗啲火，而啲火係咁旺去懟阿李生佢嗰個八字嘅話咧，如果係呢個八字嘅話，咁去到下一個運會點啊？即係嗱，下年唔好噶啦，一定係下一個運會點啊？下一個運咧應該係到即係佢仔喺度啊，下一個運佢個仔啊，係啦，咁就麻煩啲啦嚇，係啦，咁啊可能應該退休噶啦，咁啊可能係啦，咁就麻煩啲啦，或者咁嘅，即係睇到嘅嘢就係咁樣啦。咁就呢個係純粹係玄學角度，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嘅，係啦，我帶定帽先。係啊，係啊，咁啊，即係好多謝兩位師傅啦。咁今日就都有即係嘗試用下各自嘅專長唔同嘅角度嚟去即係論下命。咁即係大家嚇對於我哋第一集點啊，當然就俾下少少即係意見啦嚇，甚至批評啦咁樣。即係我哋都好希望咧，能夠喺我哋即係大家去磨合啊，去做慣嘅時候咧，就可以做得好啲，同埋就係即係俾到大家咧更加多精彩啲，同埋令到大家都聽得開心嘅一啲嘅即係節目內容啊咁。咁或者我哋今日第一集嘗試嚟到呢度先啦，好嘛？咁我哋喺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咯。係啊，記得 like，多謝晒大家。係啦，記得 like，記得 like 啊 ，comment share 啊。好，咁我哋下次見啦。下次見，多謝晒，拜拜，拜拜。